老婆成日去日本食布甸。咁我哋一轉咗隻北海道旗點，個效果就好好多，就做到呢個震騰騰嘅感覺。我哋用花邊撻嗰個皮去做一個布甸啦，上面好滑，跟住下面又食到好脆嘅酥皮啦。咁我哋就中間加多片蛋糕落去，等啲焦糖可以吸咗啲蛋糕裏邊，加插咗麵包喺裏邊嘅聖誕老人啦。因為我倒落個麵包度咧，咁我哋希望佢唔好浸得咁濕，所以焦糖嘅比例會落少咗。咁最後嗰個就係一個布丁燒咯，咁上邊係日式芝士蛋糕嚟，原材料嘅影響係好大嘅。藍黃蛋係本身都係咁用，轉咗隻北海道旗點，嗰個奶香味重好多。蒸焗嘅時間要攞得好準，同埋個火要好穩定，都想迎合翻聖誕，所以加啲肉桂粉，咁啊肉桂焦糖。之前咧，我哋麵包工場同埋蛋糕工場係分開嘅，得擺烤同埋蛋糕。咁但係今年我希望將麵包蛋糕呢個 hybrid pastry 嘅操作會融合得更加好，所以就今年係多咗好多好唔同嘅產品，成粒好似朱古力咁樣，但係食落去有好多餡，有一啲朱古力忌廉或者唔同味道嘅忌廉。因為我太太成日睇 IG，咁佢就話好得意，佢自己都好想試咔嚓咔嚓嘅爆餡朱古力包。其實呢啲都係用翻我哋平時嘅芝士蛋糕嚟。轉一轉個形狀，喺聖誕節嘅時候可以俾多啲人食得到，拎住肯定好開心啦。套裝啊嘛，好多時啲客人純粹去睇個樣，咁我希望係一套賣，希望大家都認真去試下我哋師傅用心製作嘅產品。呢個布甸系列11月14號喺太古城率先發售，限量10套，中意唔中意？